首先我哋睇咗冇字幕版嘅原片先。有冇諗過，其實係你一直誤解咗咩係新聞？打開電視，邊啲真邊啲假，你識分咩？有冇諗過，其實係你一直誤解咗咩係新聞？打開電視，邊啲真邊啲假，你識分咩？今日嘅重點字係邊啲，邊啲同邊嘅用法有少少類似，但係邊啲通常係會用嚟做問句比較多嘅。而家我會加返翻譯字幕，同埋會照讀一次俾大家聽。有冇諗過，其實係你一直誤解咗咩係新聞？打開電視，邊啲真邊啲假，你識分咩？有冇諗過，其實係你一直誤解咗咩係新聞？打開電視，邊啲真邊啲假，你識分咩？有冇諗過其實係你一直誤解咗咩新聞？打開電視，邊啲真邊啲假，你識分咩？好，喺今次對話入面呢，係有啲位呢係要注意一下嘅。首先，有冇諗過呢句嘢呢係要快出去講嘅？即係有冇再加一個字呢係要快出去講嘅？如果你慢慢講，有冇諗過呢？就好容易俾人搶咗個話題。啊冇啊，你有冇咩啊咁樣？咁如果你係容易唔記得嘢嘅人呢，就會唔記得咗想同佢講啲乜嘢噶啦。咁所以呢一個要注意一下嘅。咁第二樣就係有冇個冇字啦。個冇字呢，好容易同戴帽個帽個音比較相似嘅，咁所以好容易搞亂，所以要讀清楚啲。有冇而唔係有冇。我哋再讀多一次呢一句啦。有冇諗過其實係你？我哋得唔啱時候啊？好，我哋嚟到第二句。咁第二句有啲咩要注意嘅呢？我哋嚟睇一睇咯。首先，誤解個誤呢，就好容易到咗嘅。咁我哋就要讀清楚少少啦。誤解，誤解。跟住第二個就係咩呢個字啦。因為咩喺拼音嗰度呢係 me，好似英文嘅 me 咁樣，但係其實佢係好似羊嘅發音，羊叫嘅發音咩，咁樣就好容易啲啦。之後我哋就再讀多一次呢一句啦。一直誤解咗咩係新聞？我哋嚟到第三句，咁有啲咩係要注意嘅呢？首先就係第一個字啦，打呢個字。咁呢個打字呢，係有兩種發音嘅。咁有一個係一打個打啦，咁同埋打開個打，咁就要讀清楚少少，就唔會搞亂啦。打打打，然後第二個開啦。咁有時候呢，就容易讀錯呢，就係開開，就好似一個去字咁樣，但係其實係要擘大啲，開開。可以一開始慢慢讀開，
咁之後呢，讀快少少都唔會讀錯啦。咁我哋而家再讀多一次呢一句：打開電視。嚟到最後一句，究竟有啲咩要注意嘅呢？第一個就係我哋嘅關鍵字邊啲嗰啲，嗰啲呢喺拼音係 DI 嘅，但係個音呢，就係比較接近英文字母 D， 一個英文字母 D 個發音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係想有個拼音去容易啲記住嘅話呢，就記住英文字母 D 啦。我哋讀多次呢一句：邊啲真，邊啲假，你識分咩？而家我哋就睇下邊啲呢個字可以再用喺邊一啲地方啦。第一個，邊啲係我家？第二個，邊啲係可以食？第三個，邊啲地方去過？有冇諗過其實係你一直誤解咗咩係新聞？打開電視，邊啲真邊啲假，你識分咩？如果呢條片對你有少少幫助嘅話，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